到國色相通嘅節目時間，國家除咗要追求一個經濟增長之外咧，咁啊近年其實聽得到比較多嘅一個詞咧，就係提升軟實力啊。軟實力咁點樣可以展示到國家嘅能力，同埋喺國際當中提升到一個嘅市場定位咧？今日就同兩位嘉賓一齊傾下。有我哋嘅嘉賓主持 Stella 李慧芬 ，Hello Stella。Hello Apple 你好。亦都有咧就係對於文化軟實力輸出咧好有經驗嘅呢一位嘉賓啊。Hello Samuel， 歡迎你。Samuel 你好。其實軟實力呢三個字咧，我諗呢幾年係聽得好多，尤其是我哋見到內地出嘅一啲 IP 啦，成功咁喺國際當中咧就係有個好大嘅知名度，甚至乎講緊喺一啲搶購熱潮嘅時候，我哋就話呢一啲都算係一個軟實力嘅成功案例啊。不過想問下兩位啦，其實點解我哋國家咁重視軟實力咧？因為其實我覺得咧，就話係中國內地有好多嘅文化嘅底蘊咧，其實係好多外國人係唔知道嘅。咁亦都好多嘅中國內地嘅年青人咧，都未必會真係去深究嘅。咁所以就咧，將呢個嘅軟實力或者係文化嘅軟實力嘅時候咧，除咗係可以俾佢哋自己國內嘅年青人啦了解深啲之外，實咧同樣地咧都係可以咧係輸出去其他嘅地方、其他外國，等佢哋咧從住呢啲嘅文化咧去了解中國。因為大家要做生意，其實來去都係講緊一啲嘅做生意。咁你大家了解對方嗰個文化，你大家就會容易溝通啲嘛。咁所以就用呢一個嘅軟實力去輸出去海外嘅話咧，就會將來對全世界同中國不論友好嘅關係啦，或者喺貿易方面上咧，都會容易啦。啱㗎，尤其是科技發達咧，其實令到呢件事更加去催化咗嘅。係啊。咁我哋成日講藝術科技，一個新嘅 terms 啊。其實藝術同科技本身兩個專業，咁喺呢個咁新嘅行業入邊咧，其實本身過往我哋係做藝術或者做科技嘅，而家 merge 埋一齊喎。咁所以其實呢段時間我哋都經歷緊咧，就大家學習嚇，即係藝術家同科技點樣應用。咁但係其中一個例子，我諗譬如無人機表演係一個例子啦，就係我哋應用咗藝術科技啦。咁過往我哋中國頭先提到有好多好好嘅歷史文化，好多嘅一啲叫做IP 係可以做。咁而冇一個好嘅科技咧，就好難去覆蓋全世界。咁你見坊間有好多，譬如我哋內地做好多無人機表演嘅。如果講香港，我哋平均係做緊一年大約100場到啦。內地係講緊6000幾場到10000幾場不等咁樣。咁而佢哋本身都有好多內容嚇。咁喺無人機表演或者藝術入邊咧，我哋譬如有啲圖案一睇就明㗎啦。for 外國人你唔使就算好了解中國。譬如熊貓咁樣擺上去，或者係龍咁樣，係啦。咁你一睇呢個係世界語言嚟㗎嘛，係咁而用無人機表演呢個叫藝術科技，就係我哋將一啲傳統嘅文化、歷史知識擺上天空，然後大家去觀賞，亦都係一個娛樂。咁所以呢個新嘅科技咧，亦都令到頭先講嘅我哋叫軟實力嚇點樣順利地令到全世界都關注。咁當然基於我哋自己有一個絕對嘅一個多空經濟啊，或者係一個無人機表演嘅一個技術嘅一個含量喺邊。咁所以我哋點解會突圍就會成為咗咁成功咧咁樣？咁慢慢其實香港都做緊嘅。你見我哋香港過往咧，其實就譬如我哋有同徐悲鴻博物館合作啦，咁啱啱同莫言啦咁之前都我哋有出過一啲唔同嘅畫作啦，係啦。咁我哋都幾見到其實一啲貨中西合璧，即係中國有好多好好嘅歷史文化，而 for 香港咧，我哋反而咧係會 prefer 就係用個中西合璧嘅方法，用藝術科技去演繹出嚟。咁呢個有一個香港獨有咯。所以你見內地無人機表演咧好好睇嘅，好多中國文化嘢，同埋佢有個特點咧就係佢會加埋一啲叫做文體類，即係譬如你長城會做 light show， 跟住世界之窗會做，咁而佢本身個規模大到點咧？譬如啱啱上年45週年深圳。咁佢就做咗個叫做城市互動光影互動，咁就大約我哋飛咗1萬幾部無人機啦，11000部到啦。咁個量都好大㗎。咁而你發覺飛無人機本身都唔係第一次飛啦。係啊。咁但係嗰次嘅情況係點咧？喺深圳嘅人才公園圍住嗰所有城市咧，係配合緊做一個 light show， 所有大廈都有個 LED 嘅 lighting 嘅一個light show 係一齊做一個沉浸式表演。咁你喺深圳每個角落，其實你都會見到，哇！呢個角度同嗰個角度都好特別。係啦，咁除咗深圳，其實其中一個好案例就係重慶啦。咁重慶有一個叫做重慶叫做魅力重慶嘅一個項目。咁就你見其實飛得都幾密，同埋數量都多嘅。咁大約接近就係講緊半年飛90場。咁然後就每一晚就用一啲中國歷史文化、重慶文化
然後再配合佢哋個景觀，然後再做一個無人機表演咁樣。咁呢啲都係中國輸出嘅一啲軟實力，係啦。因為呢啲軟實力咧，唔係淨係現場觀眾睇到嘅。其實你見無論喺小紅書啊，或者係 YouTube 啊，佢哋係不停咁瘋傳。係，跟住佢就會好多幕就影住啲人哇哇聲，哇咁樣。個滲透力好強啊，其實。滲透力好強嘅，因為佢嘅機數量多，加上佢同城市嘅景觀配合咧，其實成個感覺唔同嘅。即係真係好沉浸式，咁大部分人都會話YouTube 已經咁靚啦，我可唔可以現場睇？係現場睇會更加震撼咯，我覺得係。同埋我覺得內地咧真有好多嘅唔同嘅景點啦。我記得我好多年前咧去過西湖咧睇印象西湖，咁我覺得嗰陣時咧就即係我講真係好多年前，咁啊純粹就喺海中間嘅時候咧有啲人去表演，但係如果佢去到今時今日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啦。即係例如地方就話你去海中間有人表演嘅話咧，其實你可以配合啲無人機啊，或者一啲光影嘅效果啊，我覺得真係完全咧係感覺上係好靚咯，可以係。仲有啲唔同嘅 XR 技術啦，即係譬如 VR、AR、XR 技術，其實我哋都會配合嘅。咁翻返無人機入邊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個好得意嘅，我哋成日講要講 O2O。咁譬如我哋啱啱喺做一個慈善項目，咁我哋就將成個 QR code 通過無人機擺上去天空。咁啲人 scan 完，梗係捐款啦。咁我哋好感動啊嘛，感動完就要捐款咁樣。咁當然呢個 QR code其實我哋去探討嗰陣時咧，其實都可以借住無人機再去做一啲，譬如我哋擺 QR code 上天空，然後有需要嘅小朋友弱勢社群，佢 scan 完之後，亦都你有機會將你嘅夢想，下一場無人機就係你啦咁樣。咁呢啲都係元素。咁而無人機表演以外咧，其實我哋都會用好多藝術科技或者新興科技。頭先講譬如 XR、AR，係啦。咁你用個手機去 scan 嗰陣時，無人機嘅圖案，然後你用手機去擺出去嗰陣時，佢就會做一啲背景嘅信息，即係依個畫作係某個小朋友叫做小童，然後咧佢點解會畫呢幅超人咧？原來呢個超人係佢爸爸嚟嘅。咁佢個心目中嘅爸爸就係一個英雄，咁所以佢就畫咗超人出嚟啦。咁呢啲係你無人機我表達唔到啊嘛，太多信息。但係我用手機互動用 AR 技術，咁我就做到啦。咁當然未來我哋睇 XR 更加犀利啦，或者 MR 啦，咁即係戴眼鏡咁啊睇到更多嘢。咁所以呢啲都會令到中國入邊嘅文化歷史通過新興科技更加有效去傳播全世界。其實除咗提升軟實力之外咧，我聽到兩位講完之後，我覺得係喺經濟帶動方面係真真正正做到嘢。因為過往咧有時大家嘅即係一個傳統嘅觀念咧，就係覺得搞藝術就賺唔到錢嘅，咁就係啦，就係真係燒錢嘅啫。咁純粹係靚嘅一種嘅娛樂欣賞。咁但係當藝術結合咗科技之後，咁尤其是兩位所講嘅喺旅遊方面係促進到一個嘅即係當地嘅經濟嘅喎。咁其實係咪真係有藝術科技帶動底下某一啲城市省市，我哋都已經見到開始就係成為咗一個旅遊之都咧？其實你見各省各縣咧嘅所有文體類嘅項目咧，佢都集中用藝術科技，然後去吸引人流。咁當然喺藝術科技入邊咧，佢通常藝術科技係一個叫做品牌效應。做完之後啦，佢亦都會推出好多啲文創相關嘅，譬如盲盒一啲禮品限量版然後再刺激。咁而刺激經濟。咁而我哋見到咧，其實譬如以無人機表演咧，我哋業界咧都有個術語即係造就咗一個叫5小時嘅消費圈，係啦。咁你睇完呢場表演，其實我哋大部分夜晚㗎嘛，譬如我哋按8點啦，或者9點啦。咁首先嗰啲旅客去到譬如當地啦，譬如以香港為例先啦，嚟到內地旅客嚟到香港啦，咁佢睇完無人機，咁正常都會住酒店啦，係啦。跟住喺個無人機表演入邊，其實個覆蓋範圍，譬如周邊嘅酒店、餐廳甚至乎一啲賣紀念品嘅，咁都一齊出手啦。咁造就一個叫5小時嘅呢個經濟圈。咁所以我哋其實香港嘅例子就係過往我哋推出城市經濟啦。咁而城市經濟大家都知，無人機就撥咗入去我哋城市經濟嘅重要引擎啦。其實係有原因嘅，因為喺第一次嘅經驗就係嗰陣時叫灣仔海濱嗰陣時做叫夜繽紛。咁嗰場算係第一場無人機表演啦。咁而入邊咧就有幾百個檔主啦。咁嗰陣時仲未興無人機嘅。一飛嗰陣時咧，然後啲檔主話：哇，因為有好多人嚟睇無人機，所以佢就會逗留，等到無人機開始啦咁樣。咁然後跟住要食嘢啦，要買嘢啦，跟住啲檔主好開心咁樣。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但係嗰陣時仲係一個測試。去到譬如我哋最近，我哋上個禮拜有同一間酒店合作。咁
咁喺紅磡嗰邊，咁然後佢哋就因為有無人機啦，所以咧佢吸引咗好多啲品牌就去包場做 private party，背景就係維港，然後再用航拍就係用無人機加去酒店，再將個 private party 拍出嚟。咁當呢啲翻返去內地就係文體類，其實都用好多呢啲方法。以前我哋可能冇咁樣嘅一個idea 去做啦，咁而家有藝術科技啦，空中都可以俾你攞嚟用啦，VR 又可以攞嚟用啦，咁你就可以覆蓋到全世界。咁而提到 VR 可能都提一個例子啊。咁喺2年前我哋有同香港藝術節合作啦。咁香港藝術節其實係傳統上喺香港嘅，你見全球嘅藝術家表演團體 performing arts 就嚟香港，咁係大約3個月。咁而嗰啲全部頂尖啦。咁但係我哋嗰陣時去探討嗰陣時，我哋見到好多好好嘅藝術家，尤其是本地，佢哋可能未必上到舞台，但係其實佢哋都好有實力。咁嗰陣時就同香港藝術節入邊就合作啦，我哋啟動咗第一個元宇宙館。咁我嗰陣時就擔任咗叫做項目總統籌，咁然後做咗個3D 場景，咁都係用藝術節名義，我哋將個劇院咧搬上網。咁然後搬咗上網之後咧，因為24/7噶嘛，同埋我個劇院就唔係淨係可能喺文化中心，我個劇院係 online， 你全世界都睇到。咁然後我哋就用一個直播方法，就俾一啲我哋經過藝術節入邊咧，去建議有邊啲作品呢啲都好好喎，好值得推廣。但係我哋個檔期今期可能未夠，咁不如擺上 online 啦咁樣。咁然後就將佢哋作品擺上去嚇。咁嗰次就係一個好嘅案例，即係傳統藝術通過科技，仲要係令到一啲咧新興嘅藝術家受惠到。咁所以呢啲都係藝術科技魅力咯。其實除咗可以帶動經濟之外咧，咁提升整體人民嘅文化水平咧，都功不可沒嘅。轉頭翻嚟繼續要同兩位傾下啦。咁喺呢一個新機遇底下，其實喺製造一啲嘅新嘅職位啦，或者係帶動成個產業鏈方面啦，我哋會有啲乜嘢嘅新機遇咧？休息陣，轉頭翻嚟再傾。繼續翻到嚟國色相通嘅節目時間 ，Sammy 同埋 Stella， 咁頭先我哋講藝術科技其實係可以帶動到真係經濟嘅增長啦，真係講緊係一啲嘅錢啊，或者係資本市場當中其實都，譬如我哋而家講話有啲藝術品咁已經係數碼化嘅藝術品啦，咁呢一個都係一種藝術科技嚟㗎。過往大家就會覺得可能有少少水火不容啦，即係搞藝術嘅就係一啲即係好虛幻嘅，咁但係搞科技其實係技術型好實在，但係當兩樣嘢結合嘅時候，就擦出咗一個新嘅火花啦。Samuel， 咁係咪其實而家講無論係真係藝術領域、科技領域，再加埋一個新嘅藝術科技領域，其實係3方面都有一啲嘅機遇咧？其實過往咧，我哋即係藝術科技咧兩班人真係有少少水火不容。即係我做藝術嘅就係講一個叫真實感、沉浸感，喺舞台入邊去演繹出嚟，或者一個獨一無二嘅雕刻品。咁而家你又同我講科技，就會變咗即係成件事好似 downgrade 咗咁樣。咁而科技嗰班人又會覺得，即係我咁極致科技，然後你咁多挑剔，或者譬如我張圖我當無人機擺上去，你就話嗰隻色差唔同。其實過往有好多呢啲問題。咁當然呢個即係每個新嘅技術出現之後咧，其實都有個過程。咁譬如過往可能傳統藝術家佢哋比較抗拒嘅，咁但係慢慢當你1年2年咁樣見到真係好有傳播性喎，或者原來你加咗 VR 或者加咗啲 lighting 嘅 LED 一啲沉浸式之後，成個藝術感真係好真實喎。咁我哋慢慢接受咁所以造就咗更多人才啦，更多企業啦，撥好多資源去做，所以你見成功例子都比較多係啦。咁for香港嗰邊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好好優勢。內地有好多好好 IP， 有好多歷史底蘊，有人口。咁但係香港個角色係點咧？譬如香港我哋同內地即係一個相對一個優勢就係我哋中西合璧。我哋成日講中外藝術文化交流中心。咁而最頂級嘅內地嘅歷史文化藝術 IP， 再同西方結合，咁因為香港先做到。同埋個人嘅叫做觀感或者係我哋個生長嘅環境造就咗我哋做到呢啲嘢，咁所以你見我哋借住無人機表演或者好多藝術科技嘅表演我哋都會玩中西合璧嘅，即係喺入邊我哋即係表演入邊，你見係我哋可能做一條龍，但係個場景咧可能會 replicate 落去唔同嘅海外嘅元素再加佢，令到呢件事大家都會接受。
係啦，咁都係呢個我覺得香港係一個好有優勢。係啊，冇錯。但係我頭先所講咧，就話係一啲嘅藝術家啊，越嚟越接受咧。其實個原因地方咧，就話係以前咧，佢哋會覺得就話係我嘅藝術品或者我嘅作品嘅時候咧，係總之識睇嘅人咪識睇咯，即係唔識睇嘅亦都唔想去即係特登去教你。咁但係其實咧，你會發覺咧，就係因為你嗰個嘅即係一啲嘅睇嘅人或者欣賞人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得好窄。咁你要變成一個即係變現嘅話咧，其實真係好有難度。咁但係用咗無人機啦，或者係將呢啲藝術品嘅時候咧放上天空，成件事情咧係 mask 咗好多，真係好多人都會睇到。咁變咗咧就係佢哋會發覺就係原來有好多嘅佢哋之前唔留意亦都唔為意嘅一啲嘅欣賞嘅人咧，原來佢哋都識得原來都識得欣賞嘅喎。咁所以其實就有呢個嘅變化喺度。不過頭先我都講嘅地方咧，就話係藝術同埋科技咧，我覺得其實要等多啲人去明白咧，就話係將嗰個嘅藝術變為可以加入一啲嘅科技，點樣去融會貫通？特別就好似喺香港咧，即係始終就係即係中西係一個香港嘅一個嘅底蘊。內地有好多嘅歷史，講緊係有5000年嘅歷史嘅時候咧，係要咁樣去融合一齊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係會將來會發揮一個好大嘅效果出邊咯。係啊，冇錯。但係我想講係隨住人工智能 generative AI 出現咧，其實我哋面對好多挑戰嘅。即係譬如我哋過往做好多IP 好多創意，咁而家一句就係用人工智能做咗個2次創作出嚟。咁而家我哋面對緊咧就係一方面佢幫我哋宣傳嗰陣時力度大咗，方便咗；另一方面我哋點樣保障翻我哋嘅版權嚇？咁所以呢個亦都係要另一個健康產業，就係我唔可以每次做嘅作品都俾人攞咗去㗎嘛。咁但係我哋又唔可以抹殺創意人工智能嘅未來。咁呢個點樣平衡咧咁樣？咁所以你見其實for香港又好，內地又好，其實都用好多力度點樣去再做翻個品牌嘅一個保護一個 IP 嘅保護咁呢個我覺得就係嚟緊我哋要面對，究竟係科技定係我哋咁樣個版權法例科技入邊點樣去共用，而令到大家又做到生意 ，IP 又可以借住科技去發展，但係又可以保障到應該保障嘅人。咁呢個都係而家我哋面對緊咯。其實有咗科技之後咧，係咪都可以令到創新產業係做得更加大咧？因為頭先聽 Stella 所講就係有時一啲藝術品你真係唔係個個都識欣賞，或者係冇一個渠道去欣賞，可能係中國地大物博，咁有一啲嘅偏遠地區嘅人民，首先比較難啲去接觸到其他地方嘅藝術啦，甚至乎喺偏遠地區都有一啲藝術家噶嘛，咁佢哋都冇辦法就係打出嚟嘅。咁但係有咗科技啦，即係呢一個嘅新嘅渠道，一個新嘅滲透力之後，藝術產業啦，其實係咪都去到一個即係新嘅階段，可以有一個更加大嘅發展咧？其實係㗎，我哋舉一個例子啦，譬如我哋中國地大物博啦，咁譬如去到一啲偏遠地區佢哋而家我哋有一個技術好得意嘅，就係我哋喺無人機入邊咧，用個貨車載住。然後就去到當地咧然後就即刻飛㗎。喺個貨車會好似個機械咁樣打開飛機飛咁而喺入邊我哋做啲咩咧？譬如我哋會將一啲中國歷史文化或者一啲叫做知識啦，通過無人機去俾佢哋觀賞。咁以前一啲山區或者係啲偏遠嘅小朋友咧，佢可能要去到深圳，我哋放好多。但係而家我哋有呢個技術，又可以令到佢哋都受惠到，即係感受到科技力量。咁而另外一個咧，就譬如頭先提到博物館啦，咁你去到故宮山長水遠，咁佢哋可能未必有一個財力或者時間去做。咁但係藝術科技出現，譬如 VR， 我哋有沉浸式博物館，用 VR 睇博物館。咁我哋只需要去一啲唔同嘅裝備，就令到佢好似置身於博物館。咁呢啲都係一啲叫做即係 for good view 啦，即係 for tech for good 啦，我哋叫令到個大眾都可以感受到科技力量，同埋享受到呢個震撼。咁呢啲都係我哋見到而家藝術科技帶嚟一個好嘅一個發展咯。咁但係如果譬如去到即係再遠啲啦，咁頭先講咧就話係譬如中國內地有好多嘅歷史，但係亦都係越嚟越有個變化㗎啦嘛，因為已經係好多帶好多新嘅產品出嚟出邊啦，譬如講嘅新嘅 IP 等等。咁其實將來嘅話咧，係點樣個科技方面實咧，或者係喺我哋調翻轉頭啦，而家係一個藝術品，科技係佢一個輔助，將佢突然展現俾大家。可唔可以調翻轉頭地方就係將來係科技，而藝術或者係一啲嘅文化嘅時候咧，係去
一個負一個嘅外表或者等等嘅時候咧，係去再展現出嚟俾大家。即係我覺得將來係咪可以咁樣令到更加多嘅一啲嘅從業員有一啲新嘅行業走咗出邊咧？其實係會㗎，嚟緊仲要沉浸叫全息投影啊，好多科技會做。但係我哋睇翻我哋翻返藝術嘅 DNA 啦，一個成功藝術咧，第一就係可能有歷史文化啦，亦都係一個比較獨一無二啦，即係絕對嘅獨一無二創作。我意思係咁，所以其實稀缺本身都係藝術嘅一個成功要點嚟嘅。咁但係藝術科技出現咗之後咧，你會見到佢可能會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呈現。譬如我純粹舉個例子，譬如蒙娜麗莎的微笑，佢因為藝術科技或者係一啲叫做 IP 嘅一啲聯成盲盒嘅出現。你會見有好多品牌同佢哋合作咧，就會出咗個唔同版本，即係譬如微笑、喊嘅版本，乜都會有。咁而藝術科技都一樣，我將佢原本一幅畫就變成咗佢成個故事，由佢出生到佢之後結婚都可以做出嚟。咁但係呢啲咧前提就係喺個藝術底蘊入邊咧，我哋可以有好多二次創作，但係本身個藝術嘅我哋叫做個底啊，係咪真係令到啲人覺得係會追捧？呢個都好關鍵。因為本身你見過往成功藝術品，譬如喺拍賣行或者係通常做一啲限量，佢哋係有一個好絕對優勢嘅 DNA， 即係一個絕對創意入邊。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喺科技發達，令到好多可能性出現嘅同時，點樣令到佢都可以保留到一個獨一無二嘅一個 DNA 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平衡解釋咗點解有好多傳統藝術家佢嗰陣時咁抗拒咧。你咁樣將我嗰件事演繹咗不倫不類咁樣，佢覺得，但係呢個係一個時代咯，時代洪流咯，即係我哋點樣迎接佢，點樣運用佢，點樣保留翻我哋嘅獨一無二嘅絕對創作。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面對嘅挑戰。人才培訓咧，咁因為過往就係藝術嘅人，其實我哋有科技嘅人都有，咁但係中間可能就好似 Samuel 所講啦，要有協調，要有互相嘅溝通嘅。藝術科技嘅人才，其實而家係咪國家亦都係重點培訓當中啊？絕對係嘅，因為頭先提到，其實通過軟實力去令到全世界更了解中國。頭先提到嘅經商嘅方面啦，咁呢都係好重要。咁而香港你都見到係我哋都好力推嘅，即係香港其中個發展重點，你見到藝術科技。咁譬如以浸會大學為例啦，咁我哋都藝術科技入邊有好多好領先嘅作品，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譬如 visual art 啊、creative art 啊、creative media 嘅一啲咁嘅畢業生出嚟，佢都非常成功嘅。咁而以我哋無人機表演咧，其實我哋係以藝術科技入邊再新少少領域牽涉埋多空經濟。好 focus 喺多空經濟嗰班技術就係航天工程。好 focus 喺藝術嗰邊咧，就另一個 creative 嘅一個 expertise。我哋又好難將佢變成通才啊嘛。係啦，咁所以我哋亦都會將佢解開，就係有原來我哋呢個叫做跨領域合作，亦都係而家成日講嘅，係啦，即係一個叫跨界跨領域。原來要做一件成功嘅事咧，尤其是譬如無人機表演或者好藝術科技，係好難單一專才，係跨領域合作。譬如藝術界人才、科技界、多空經濟界、商業界，咁先至可以做到個成功嘅一個案例出嚟。咁呢個都係一個 learning。咁但係前提就係喺大家見到新科技喺個教育入邊配合咗有足夠人才，然後足夠人才之後，我哋點樣再配合變成一個跨界別嘅團隊，咁先至可以造就一次一次嘅成功嘅經典案例出嚟。喺數碼時代底下咧，我哋嘅產業咧唔再單一化，亦都係創造咗更加多新嘅機會俾我哋